各位朋友，而家又講到2026年12生肖嘅運程，咁我哋講隻鳳凰啦嚇。咁啊鳳凰咧，呢個鳳咧喺今年咧，佢係吉星咧 OK 嘅，而係空星咧好哎呀嘅啫，冇乜所謂嘅。咁咧，因為咧入邊咧佢有個勾絞同埋管索。嗱，勾絞咩咧？好多時咧就自己攞嚟嘅啫。點解咧？做乜嘢咧都會勾心鬥角啦，或者係令到人哋咧唔會對你有歧視、有意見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咧唔好雞啄咁斷，講咁多嘢啦，得唔得？點解咧？因為勾絞一個管索咧，管索咧就話人窒就窒晒，窒住你，好簡單啫嘛。嗰個管索又係可以有一支棒咁打落嚟，或者啲欄杆，你出車個時間拍卡出啦架車停車場，突然間欄杆打落嚟，咪管索咯，係嘛？所以咧管索又係一條直嘅杆，得唔得？即係俾你走到比較困難一啲。嗱，啲杆係線噶嘛，滑嘟嘟噶嘛，係咪先？好多時你記住我講啦，呢個勾絞加管索咧好吻合噶，所以個雞咧喺今年咧。雖然咧鳳或者凰係嘛，女仔咪鳳咯，男仔咪凰咯，鳳凰咯。如果你夫妻係鳳凰就更加好啦，係咪先？有依賴有照顧咯，係嘛？咁因為點解咧？你記住我講，今年做乜都好啦，因為今年咧喺隻馬嗰度，鳳凰同馬咧佢都合噶噃，因為飛馬踏燕啊嘛，係咪先？嗱馬咧就要靠呢個鳳凰嘅翼。咁啊飛起咯，啲馬跑得快咯，係咪先？所以鳳凰同馬係 good 嘅，佢行呢個歲合，係嘛？所以行咗歲合之後咧，但係你做乜嘢咧？你要唔好諗住我今年乜嘢冇啊？我仲有兩粒吉星拱照喎，有呢個天月貴人喎，有月德貴人落命喎，係好嘅。但係問題上你要記住喎，嗰兩粒空星好攞命㗎喎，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係嘛？嗰個管索同埋嗰個勾神嗰度咧，你好危險㗎，得唔得？所以咧好多時咧做乜嘢咧都要穩陣，慎防人哋俾個詐騙嚟害到你雞毛鴨血，都係一樣噶啦，都係行翻個蜜月噶啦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因為你要記住喎，唔好食咁多提子啊，提防騙子啊！嗱，子同你咧都唔夾嘅，都係叫做破太歲，係咪？咁所以好多時咧，你雞咧喺今年係 good 嘅，因為你今年咧佢有咩咧？有個太陰星入命喎，得唔得？咁你有太陰星，咁如果你嘅上司係女性嘅，really good。